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 Couch Potato Talk，我係 Connie，Couch Potato Education 嘅創辦人同英文老師。Hello，大家好，我係 Eva，我而家喺西班牙度讀書同埋做 Digital Nomad。咁今日係我哋嘅第3集啦。咁今日咧就想講一個話題，就係如果俾你重新學一種語言啦，你會點學呢？咁唔係就係普通書上面嗰一種，係真係有效，即係而家就可以用嘅方法。咁因為我哋兩個都有學語言嘅經歷啦，咁所以今日咧會好真實咁同大家分享。咁 Eva， 你有冇試過學一種語言，然後學到一半就放棄呢？其實我都學咗嗰種語言，細個7歲嘅時候學過日文啦，喺政府嗰啲班度學嘅，跟住去差唔多1年，跟住就冇學，因為我嗰陣覺得好難。跟住另外就係學咗一種叫 Yiddish 嘅，都係猶太人流亡嘅一種語言嚟嘅，即係佢同 Hebrew 啲詞得，不過佢哋就比較少人用啦，同埋佢唔係一種好規範化嘅語言，佢係有受到德文影響、俄羅斯文影響同埋 Hebrew 嘅影響。咁呢個我喺大學學嘅，我學咗一個 sem，跟住我就放棄，因為實在太難。哦，但係點解會揀嗰種語言嘅？因為都比較冷門。係因為我大學嗰間學校係外語大學啦，咁佢有好多唔同嘅語言可以揀嘅，都係最特別嘅 Yiddish， 佢係德文齊開嘅，佢都唔完全算係教呢種語言嘅，佢係猶太文化入門嘅一個學啦，所以除咗學語言之後，其實係學咗比較多關於流亡猶太人嘅歷史文化嗰樣嘢。咁我會想揀呢個堂係因為世界嚟講都比較少人去研究呢個語言嘅。咁咁啱我哋學校嘅介紹局就係之前讀德文系，跟住去咗德國之後研究咗呢啲相關嘅內容之後，就帶咗翻嚟學校，所以就教俾大家。係。其實我之前都有學過一啲語言，好似之前我有學過日文啦，跟住學咗一段時間，跟住就中途就放棄咗，因為最主要係即係一開頭好有興趣，跟住後尾學下又好似就冇咩興趣，跟住就冇繼續學落去咁樣。係，我覺得係需要你有誘因嘅，需要有啲動力先學。係。咁我都相信好多人可能都有類似嘅經歷啦，即係可能學過幾種語言啦，但係好少真正可以學到去可以用嘅程度。係咯，我都覺得係，即係我學咗咁多種語言啦，除咗放棄嗰啲之外，有啲我都覺得學到一半嘅時候都未到可以真正可以去溝通嘅程度嘅，因為你係英文老師啦，咁你覺得一大部分學語言最常犯嘅錯誤係啲咩？咁我覺得咧最大嘅誤解就係好多人以為咧學語言就要背好多嘅單字啊，或者做好多 grammar 練習啊咁樣啦。但係其實語言咧佢係一種技能嚟嘅，咁即係好似你學游水咁樣啦，咁你唔會淨係睇書就學識嘅。咁其實學語言都係一樣嘅道理啦，就一定要用同埋要開口咧先會真係學識咯。呢點我都完全認同，因為我大學嘅時候就係 major Spanish 啦，跟住我學咗1-2年之後，我就暑假去咗西班牙去語言學校同埋去 intern 啦。咁嗰陣其實都學咗2年，都係長時間咁樣學習啦。但係去到嘅時候都係有好多問題發生啦。譬如做嘢嘅時候，帶我嘅同事佢就話佢就俾嗰個 factura， 跟住我覺得唔知咩叫 factura， 係嗰個係個客人喺前面啦，然後我主管喺隔離，即係我同事喺隔離，然後我喺隔離。完全唔知佢做啲咩，跟住我係講唔知咩叫 factura， 跟住佢就好嬲咁樣去咗 printer 嘅拎咗張紙，佢就話呢張就叫 factura， 跟住我從此之後就記得咗呢個字係咩意思。你係咁背好多字都冇用啊，但係你俾人鬧一次你就會記得。係，咁係啊，因為其實咧，我覺得好多人咧嘅誤解就係覺得自己要即係已經講得好好啦，跟住先開始去講啦。咁但係其實咁樣即係永遠都唔會覺得自己足夠好嘅，所以就覺得即係我覺得咧就要接受自己喺唔完美嘅狀態下去溝通咧，先會係最進步最快嘅方法咯。咁我哋講翻個正題啦，就係如果我哋而家開始要重新學一種語言，咁會點樣學呢？咁如果 Eva 嘅話，你而家要重新學一個新嘅語言，你會點樣做呢？首先我而家冇乜動力學新嘅語言，最緊要都係有動力啦。但係如果你講方法嚟講嘅話，我自己覺得最快都係去當地去旅行。係，因為我哋而家已經係歐洲嘛，咁就成日都可以去唔同國家啦。咁歐洲雖然好細，但係你只要離開咗個國家，就係一個完全陌生嘅環境，完全新嘅語言。即係譬如
我之前去咗法國 road trip 2個禮拜啦，其實我唔識法文嘅，即係我之前有學過少少啦，但係溝通唔到嘅。但係我去完之後就發現2個禮拜之後發現好似可以聽得明人哋講呢樣嘢。雖然佢哋問我都係會用英文答翻佢，但係就會開始慢慢飆到嗰個語感咯，即係你要聽當地人講嘢同佢哋互動，你就會大概知道喺咩情況之下佢哋會用嗰一句句子，喺咩情況之下佢哋會有呢啲反應。係，我都覺得即係如果你係去當地學嘅話，一定係最快。即係好似你平時去旅行咁樣，即係可能我去西班牙旅行幾日咁樣，但係你都已經會知道一啲簡單嘅字啊，或者係啊，即係可能聽到人即係當地人不停咁講嗰個字咧，可能都會上網 search 下。所以我都覺得係去當地就會比較快嘅。咁但係即係可能有好多人咧，一開頭就未必會直接走去當地去學嗰種語言啦。如果係我啦，重新開始學嘅話，我覺得第一樣即係比較重要嘅就係要搞清楚自己學嘅目的咯。即係可能係旅行用啊，或者工作或者移民。咁即係因為個目的唔同咧，學嘅嘢都會唔同咯。咁但係我發現咧，其實好多人學語言係冇咩目的咁學嘅，即係可能就咁買本書啊，或者 download 一個 app 就開始咗，但係就唔知自己為咗啲咩。咁點解會即係目的唔同就學嘅嘢唔同呢？即係假設好似係旅行用嘅話呢，咁可能你唔需要好完美嘅 grammar，就係需要一啲簡單生存嘅詞彙，即係可能要去餐廳叫嘢食啊，或者係可能去買嘢嘅時候要用嘅字啦。咁你就只需要聽得明或者即係講得出一啲呢啲字呢，其實就 OK 咯，就唔需要寫作嘅。咁但係如果係工作呢，咁重點係職場。咁例如你會學下點樣寫 email 啊，即係開會嘅時候點樣表達意見啊，或者 present 用嘅，或者同同事溝通嘅，就同旅行係唔同嘅。咁如果係移民嘅話呢，咁就需要得更加全面啦，因為可能聽說讀寫都要，同埋都會需要融入當地嘅文化。咁所以如果我學嘅話呢，第一樣問自己嘅嘢就係我學呢種語言3個月後我會想用佢嚟做啲咩呢？咁我答到呢個問題之後先開始諗應該點樣學咯。呢點我都完全感受到，即係譬如學英文啊，我細個學英文同埋大學嘅時候學英文，雖然細個就開始學英文，但係我哋喺人生每一個階段需要用到英文嘅目的都會唔一樣嘅。咁細個學英文真係為咗考試合格啦，咁後來去咗讀大學之後就都係為咗考試合格嘅，但係嗰個應用嘅情況確實係咗好多嘅，因為你大學畢業之後你要做嘢啦，所以你嘅學習嘅內容會更加係 focus 喺商業嗰方面嘅。譬如我當時第一份工作就係同進出口貿易有關嘅，咁我當然學英文就係為咗同我嘅客戶去溝通嗰個產業相關嘅事，同埋商業嘅 email 點樣寫啦。到我依家讀 master， 因為我 master 係用英文讀啊嘛，咁我就會學得比較更加深嘅學術上嘅英文，同埋嚟之前都要考 IELTS 嗰啲，所以我覺得係每一個階段學英文嘅定唔一樣，即係大家都知我一定要 improve 學英文，咁但係你想 improve 邊個方面係真係好緊要，如果唔係就好似揾個方向咁樣係咁衝。係，同埋我覺得係當你有一個目標或者一個目的去學嗰種語言啦，咁你就會比較有動力咯。即係好似以前呢，就即係細個可能學英文係真係為咗考試咁樣，但係後尾去到即係大嗰啲可能會出去旅行啊咁樣，真係或者去實習咁樣啦，即係真係要用英文同啲外國人溝通嘅時候呢，反而係嗰陣時開始針對性咁樣，即係可能特別想練好啲 speaking 咁樣，咁你就會好有動力咯。係，同我嚟咗西班牙之後，我識嘅好多朋友都係講英文嘅，係你要喺啲好生活上嘅嘢，譬如你要就你嘅朋友分享 Instagram 上面嗰啲 meme 啊、reels 啊，咁你要用啲好口語嘅表達嘅時候，其實好多時候學校或者你以前都係冇學過嘅，咁都係你要真係浸咯。係我以前老師都成日話你個語言係要浸嘅，所以你要有個環境，有同你嗰個可以對話嘅人。係分享一啲生活上嘅小事之後，你先會學識到口語嘅表達。係，咁第二呢，就係我會由發音開始學嘅，咁就唔係由一啲生字啊或者文法開始。咁我覺得即係有好多人可能會覺得發音係一件小事啦，即係可能背多啲生字啊先係最重要嘅咁樣。咁但係即係我教英文
即係呢幾年啦，咁我就見到一個好普遍嘅情況就係學生咧背咗好多單字，但係佢哋唔識讀咯，所以佢每次見到嗰個字咧，個腦入邊都係冇聲音，就記唔到嗰個字。反而係你學識點樣讀一個字咧，會記得好耐。咁仲有另外一樣嘢就係，如果發音唔好嘅話咧，其實係比較難聽得明人哋講咩，因為你個腦入邊預期個聲音同真實人哋講嘅嗰個字係唔 match， 咁所以你就好多時會覺得自己好似聽唔明咁樣。但係其實可能係根本嘅原因係因為個發音係唔啱咯。即係例如英文嘅話有 IPA 啦，即係國際音標啦。咁如果學普通話都會有普通話拼音啦。咁學日文會有50音咁樣。咁其實佢每一種語言咧都會有佢嘅發音系統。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基礎係需要建立好之後咧，先再學生字啊或者學其他嘢咯。咁再之後學其他嘢就會快好多咯。係，我都覺得係，因為我學嘅語言佢嘅發音規則都比較簡單。譬如我之前學西班牙文同法文呢啲都係你望到個字你就會識讀嘅，即係你學晒啲字之後。但係英文就係就算學晒所有字之後啊，你都係唔一定可以知道佢嘅發音規則係點。我自己覺得英文咧望到個字同佢實際咁讀嘅發音係唔一樣嘅情況都幾多嘅，所以應該好多人都好似我咁學語言嘅時候跳過咗最重要嗰步。係，因為英文嘅發音咧，其實就相對其他語言好似係冇咁規則咯。因為其他例如可能其他歐洲語言咁，你係見到佢個字母就係真係可以拼到個音出嚟。但係英文就雖然有啲字都可以嘅，但係唔係全部都得咁樣咯。係相對上就冇咁規則。我都係同人哋講英文之後，俾人糾正咗好多次，跟住發現原來喺香港一路都讀錯。但係個個都讀錯嘅情況之下，你就唔會覺得自己係讀錯嗰個。係，而且係好多人學咗幾年之後先發現咧，即係除咗即係唔一定係英文就話，我覺得所有語言都係學咗一段時間之後先發現，原來自己嘅發音係有問題。咁但係到時候要改就會比起一開頭一定係辛苦啲嘅。咁因為已經習慣咗錯嘅方式咯。咁所以如果由一開頭就學啱嘅話，就比起之後改錯會容易啲。咁第三樣嘢就係我唔會淨係用 app 去學晒所有嘢嘅。咁 Eva 你有冇試過用 app 去學語言啊？我好耐之前 download 過 Duolingo，學咗一段時間，覺得好慢嘅，好似冇乜用咁樣，同埋佢唔會一開始就教你發音咯。即係譬如我學法文啦，望到個字係完全唔知點讀嘅，但係佢就唔開始掉啲句子同埋單詞。其實我之前都有試過，我都係學法文，好似 download 咗 Duolingo，放棄咗。係因為我嗰陣係去完法國旅行，跟住我就突然心血來潮，好想學咁樣，所以我就 download 咗個即係 Duolingo啦，跟住就開始學。但係我都有同一樣嘅問題，就係咁我會俾啲字你，但係其實我唔係好識讀嗰啲字，跟住我唔知道佢點樣拼出嚟，跟住隔咗一陣，即係去咗第二頁咁樣又唔記得咗咁樣，係，所以我就用咗幾日之後就冇繼續咁樣。我都係，所以我如果啱啱開始學就唔會淨係用 app 咯，因為而家 AI 好多啦，咁就好多人就會第一樣嘢就係 download 一個 app。咁 app 其實係好嘅，但係好多人就覺得做晒入邊嗰啲練習就等於學緊，咁其實都係一個誤解嚟嘅。因為 app 最大嘅問題就係佢比較被動，即係佢問你一樣嘢啦，你就要答啦。咁佢有時會俾啲選擇你，咁但係真實嘅對話係冇得揀嘅，因為你唔知道對方下一句會講咩，你係需要即時反應嘅。咁呢一種能力呢 app 就未必練到。咁仲有就係 app 呢，佢通常唔會去糾正你個發音，即係你讀錯咗佢都會俾你 pass 噶嘛。咁所以長期落去呢個壞習慣就會越嚟越根深蒂固咯。咁所以如果係我咧，我都會用 app 嘅，但我就會用 app 嚟做補充嘅練習。但係主要嘅學習我都係會靠真人嘅。咁真人可以係老師啦，或者 language exchange partner。咁你係需要接觸到真實嘅語言節奏啦、語氣咁樣咧，先會學得好啲嘅。係咯，同埋我自己都覺得 app 係應該係當你有一定嘅基礎之後，你想去講呢啲同埋加強嘅時候，係一個好好嘅工具。即係譬如我學西班牙文，我學到 B1、B2 之後，我已經唔再需要老師，我就可以自己去學。但係前期我需要大量嘅同真人老師嘅互動，同真人去交流，我先知道個基礎要點樣打得好咯。
呢個呢，我覺得都係 app 一個盲點啦，就係佢哋會教你一啲理想化嘅語言，咁但係真實對話入邊就未必係完全同 app 教你嘅句子啊嗰啲係一樣嘅。我覺得有個最大嘅分別就係連讀啦，咁你 app 度一定會讀得每個字都好端端正正咁樣字正腔圓，咁但係你真實講嘢唔會係咁啊，香港人講嘢都係有懶音啦，咁呢個現象每個語言都有連讀，但係 app 就教唔到你。咁另外一樣嘢呢，就係我如果要重新學呢，咁我會要求自己每日接觸最少15分鐘咁樣。咁因為好多人嘅學習模式就係可能佢星期六日得閒啦，咁就學2個鐘，咁然後就成個星期都冇再接觸過嗰個語言啦。咁但係其實咁樣係即係對於學語言嚟講係唔 work 嘅。咁因為語言其實佢係肌肉嚟嘅，即係你唔用佢就會生疏，就好似打網球一樣啦，或者做一個運動咁樣啦。咁如果你即係可能每個禮拜淨係打1日打2個鐘，咁但係其他時間係完全即係都冇練習過，咁樣嗰個進度一定係會慢過你每日做15-20分鐘嘅運動嘅。咁同埋咁研究咧就話語言學習咧最重要嘅就係 consistency， 就唔係 intensity， 即係你會每日接觸啦，你嘅腦係會持續處理緊嗰個語言嘅。咁就算你唔係正式咁樣坐低學習啦，你可能淨係聽英文歌，睇一啲英文嘅片啊，或者係喺呢個腦入邊翻譯你見到嘅嘢，咁都係學習嘅一部分。學語言就唔好當佢一個額外嘅事咯，就係一個生活習慣咁樣。我覺得我依家係即係將英文融入生活用得幾好嘅，但係講緊以前學語言嘅時候，我覺得韓文我真係融入咗好多生活，因為我真係睇超多韓國嘅綜藝節目啊，跟住係真係發夢個腦都喺度咧，即係有聲咁樣啦。所以我韓文後來係即係我未開始上堂之前，我係已經可以溝通嘅。跟住大學嘅時候，我有個韓國 roommate 啦，然後佢英文真係好差嘅。佢諗住講今日天氣幾好，跟住但係佢唔記得做 weather 呢個字係點樣啦。跟住我就問佢係咪講緊 nice？ 佢就係啊，點解你識韓文嘅？跟住我就發現其實係我將自己浸咗喺個環境度，係啦。但係之後又因為我發音其實真係唔好嘅，因為我淨係聽，我冇乜點講，係有冇人教我，所以我後來都好咁樣去咗發音堂咁樣。係跟住依家就係英文，就係因為好多朋友都係講英文。跟住 send 嗰啲 real size 全部 send 出去嗰啲 show 係英文嚟嘅，跟住 stand up comedy 我真係睇超多，因為我覺得好笑嗰啲條片，我就係咁錄，跟住我有時真係可以將成段 stand up 嘅內容講翻出嚟。係，所以其實我都覺得每日接觸係真係有用，因為頭先你講好似即係韓文咁樣，因為我以前咧都會即係睇好多韓劇咁樣，好似你會自然就即係真係知道嗰啲字或者嗰啲句子咁樣，好似好自然就會用到出嚟咁樣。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咯，即係每日接觸，就算即係少少融入喺生活入邊咧，其實你自然即係會慢慢就會學多咗咯。咁所以其實好多人就會問咧，即係好多人問我啦，咁學英文要幾耐先見效？咁通常咧我就會問翻佢，你每日用幾多時間去接觸英文呢？咁如果答案係0呢，就算你上幾多堂都係好難有進步，因為堂與堂之間嗰段時間係決定你進步速度嘅關鍵。又好似講翻之前即係做運動嗰個例子啊，或者好似我打網球咁樣啦。咁如果我就算可能即係每個禮拜上2-3堂，但係中間係完全唔練習嘅話呢，咁我都係好難會進步得好快咯。即係你要係咁將自己 expose 喺個環境度咯。當你係咁重複聽到嗰句句子同埋啲單字嘅時候，你就會知道係咩情況之下應用我嗰啲語言。係。咁最後一樣嘢呢，就係我覺得比較難做到嘅就係你會俾自己犯錯。咁因為我發現香港人學英文呢，一個好普遍嘅心理障礙就係怕醜，即係可能驚講錯俾人笑啊，或者驚自己發音唔準啊，或者驚自己錯咗啲 grammar， 人哋會覺得自己好差咁樣啦。咁所以就好多人寧願唔講嘢啦，即係因為唔想出醜。咁但係如果唔講嘅話咧，就永遠都唔會進步嘅，因為其實犯錯係學習嘅過程啦。咁你就好似小朋友咁樣，佢哋學講嘢咧，佢哋其實每日都會犯錯，即係會講好多奇怪嘅句子啊，啲文法唔啱嘅句子，但係都冇人會笑佢哋，因為大家都知道佢學緊。咁其實我哋學一種新嘅語言咧，就係嗰個細路仔咯，即係有資格犯錯嘅。係。
咁我教咗學生咁多年啦，咁其實進步最快嘅通常咧都唔係英文最好嘅學生，係最夠膽講嘅學生咯。就好似我以前咧教過一班南美洲嘅學生，因為你都知南美洲嘅人咧，佢哋普遍個性格都好熱情開朗，好中意好外向，即係喺街度見到都可以傾，係啦咁樣嘅。所以咧佢哋就算有啲英文程度係真係好差，真係好 basic 嘅啫，但係佢哋因為好夠膽講啦，佢哋會不斷講嘢嘅。俾一個 topic 佢哋咧係可以即係講半個鐘都唔停嘅咁樣，所以佢哋其實咁樣嘅練習係好多，進步都會好快咯。係，我都幾同意呢個係因為喺香港學嘅時候，大家係將犯錯同改正呢個順序係調轉咯。首先你要啱，你先至可以講。但係我依家都係學咗好多語言，或者去咗其他唔同嘅地方住過之後，我都覺得首先你係要錯咗先至去改正。你一開始就諗住做到100分，其實根本就係冇乜可能，因為語言呢樣嘢係佢冇一個正確嘅答案。係咁，當然你覺得你講得唔好，或者你真係犯錯咗，喺其他人眼中呢個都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甚至你考 IELTS 都可以犯錯。但係大家就係心態問題咯，就覺得一定要好完美先至可以講。係，同埋我就覺得其實大部分人即係唔會係想笑你講錯嘢咯，反而係會欣賞你去嘗試咯。所以其實我覺得只有即係我哋自己係會好對自己好嚴苛咁樣。所以其實學語言第一樣我覺得要克服嘅係自己嘅心理關口。係啊，冇錯，我覺得係首先學語言要克服咗心理同埋心態上嘅問題先啦，跟住第二就可以去 move forward 到去應用適當嘅資源同埋工具去學習。咁依家資源有咁多啦，即係譬如依家資源有 app 啊，有 YouTube 啊 ，AI 啊 ，ChatGPT 都可以同你講嘢。咁 Connie 你會點樣揀咧？你覺得係要用晒咁多工具比較好啊，定係點樣咧？咁我覺得就唔係越多越好嘅，因為有好多人咧，佢哋會即係收集晒所有工具，即係下載晒所有嘅 app 啦，買所有書啦，然後 subscribe 好多嘅 YouTube channel。咁但係每樣嘢都係即係用一下就冇繼續用啦，即係冇一樣係認真用落去嘅。咁結果就會花咗好多時間喺揾工具上面，而唔係真正喺學習上面咯。所以我就會咁樣分嘅，即係唔同嘅工具咧係適合唔同嘅學習階段同埋目的。咁你要揀啱自己現階段需要嘅嘢咯，就唔係全部都用。即係例如可能初學者咁樣啦，咁你係需要一個比較有系統嘅基礎嘅，即係可能例如學發音啦，或者基本嘅結構啦，同埋最常用嘅字咁樣。咁呢個階段呢，即係初學者嘅階段，我就建議會有個真人嘅老師，或者最低限度係一個有系統嘅課程，就唔係淨係靠 app。咁原因就係咧，因為初學者咧好容易建立一個壞嘅習慣。咁如果你發音學錯咗啦，或者某個概念理解錯咗呢，咁如果冇人糾正你，就會一路錯落去。咁之後再改翻呢，就比較辛苦。而且 app 咧係唔會話俾你知你錯喺邊。即係我都覺得係，同埋你啱啱講工具收集狂，我都係其中一個。係嗰啲收藏從未停止，行動從未開始嗰啲。係，所以你覺得一開始初學者係咪真係唔係咁適合靠 app 咧？我覺得 app 咧係最適合用嚟鞏固你已經學識嘅嘢咯。就唔係建立基礎，即係就好似學煮嘢食咁樣咯，即係第一次入廚房，即係需要有人教你一啲基本嘅刀工啊，或者火候咁樣，就唔係你自己淨係睇個食譜，然後自己試錯咁樣咯。咁但係如果咧係已經有一定嘅基礎啦，咁之後即係去到比較中級嘅程度，其實我覺得就最重要嘅係大量接觸真實嘅語言咯。咁呢一個階段其實就有好多免費嘅資源可以用，即係例如 YouTube 啦，咁你可以揾自己真係有興趣嘅 topic，然後睇你想學嗰個語言嘅版本咯。即係其實就唔太需要特登去揾學英文或者學西班牙文嘅 channel 咁樣嘅，因為咁樣呢就會比較即係冇咁投入，好似係為咗學嗰樣嘢而學咁樣。但係如果例如你係中意煮嘢食，咁你就去睇英文嘅煮嘢食 channel 啦，或者中意睇或者中意旅行嘅就睇一條英文旅行嘅 vlog 咁樣。咁因為你對嗰個內容有興趣咧，就會比較專注，同埋會吸收得好啲。另外就好似 podcast 咁啦，其實都係同 YouTube 一樣。不過 podcast 最好嘅地方就係佢得聲音啦，咁佢冇畫面幫你理解，咁所以你嘅聆聽能力都會被逼提升嘅。咁因為好多人睇
video 咧，可能就係靠個畫面幫自己理解。咁但係真實對話咯，喺現實生活中咧，我哋對話都係冇字幕冇畫面噶嘛。咁所以 podcast 一個就即係其中一個好處咯。係咯，譬如講電話嘅時候，你譬如你去超市買嘢，當然你可以用肢體語言去同人哋溝通，但係講電話嘅時候咧，真係要理解咗之後先至可以溝通到。係，所以我都覺得聽 podcast 嚟提升聽力都幾好。同埋呢個都同我啱啱講嘅一樣，即係我學到西班牙文學到 B1、B2 之後，我就唔再需要上堂，就係可以靠呢啲資源。係，所以我都覺得係工具係當你去到有一定基礎嘅時候係比較有幫助。係啦，咁但係如果真係聽唔明咁點算咧？係，因為其實聽唔明係正常嘅。咁但係咧，例如你睇英文片，你就盡量用英文字幕啦。咁就唔好淨係用中文字幕，因為如果你加咗中文字幕咧，就會令你直接跳過咗英文個 part，直接去睇中文翻譯。咁其實就唔係好學到嘢嘅。但係如果真係聽唔明嘅話咧，其實都唔好因為聽唔明就轉翻做中文字幕。即係有幾個方法嘅。第一就可能係睇多次啦。咁第二就係其實都要接受唔係每個字都明，即係你明白到大概嘅意思就夠啦。咁另外就係可以將唔明嘅字寫低啦，然後之後再查咯。譬如睇 Netflix 嘅時候，睇西班牙文嘅 show 嘅時候，我就會淨係開西班牙文字幕。不過都有時係因為焗字嘅，因為我而家喺西班牙咧，佢有啲好多套戲，佢哋都係冇中文字幕，所以我就係被逼咁樣去學習，係跟住就。如果真係聽唔明或者唔識個字嘅時候，都會記低然後查。係。另外有一樣嘢，我覺得就比較 underrated 嘅就係 language exchange。咁即係咧，你會可以同一個想學你母語或者係識嘅語言嘅人互相練習。咁呢個方法好嘅地方就係你有一個真實嘅對話對象啦。咁你係真係需要溝通，就唔係淨係對住個 app 或者睇啲片嘅。咁同埋就會接觸到真實嘅口語啊、文化咁樣。咁呢啲係喺書上邊啦或者 app 係學唔到嘅。咁其實我之前都試過嘅，就之前有一段時間係德國住啦。咁我就喺 Facebook 嗰度，即係會唔會有好多 group 嘅，咁有啲 language exchange 嘅。咁我真係約咗一個德國嘅女仔出嚟，因為佢係想學中文啦。咁我嗰陣就練緊德文咁樣，咁就大家一齊即係互相練習啦。咁後來仲即係約埋一齊玩咁樣。不過我覺得呢個方式好似對好多人都會有好困難，因為大家都好驚自己英文唔夠，唔敢同人哋講。咁咧呢個又翻去第5點，就係你要俾自己犯錯，因為對方咧即係互相都係學習緊啦，咁大家都係學習嘅狀態，咁都即係佢哋都會明白，即係你唔會係好流利咁樣先就出嚟去 language exchange 嘅，咁所以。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安全嘅練習環境，因為大家都即係會明白對方嘅感受。都啱嘅，因為好似你啱啱講嘅例子咁樣，你同個德國女仔都係大家都係 beginner 咁樣去學，大家就可以明白到對方嗰種嘅即係嗰陣嗰個情緒同埋心情。咁但係你覺得 ChatGPT 點樣咧？因為佢而家可以講嘢啦，佢嗰個模擬真人嘅聲音都講真，我覺得都幾好嘅。我時都會同佢講嘢。咁。對於咁多人用 AI 學語言嘅你覺得係即係你嘅諗法係點樣？其實 AI 係一個真係好有用嘅工具啦。咁但係都要識得點樣用，因為佢最大嘅優點就係你可以隨時問佢問題，又唔使驚佢會覺得你好蠢咁樣。同埋你可以叫佢幫你改啲文章啊，或者解釋一啲 grammar 啊，或者造句啊。跟住同埋係咯，而家你有提到就係可以即時練，即係同佢錄音、語音對話咁樣。係啦，咁。係，同埋最好嘅就係佢唔會嫌你煩啊嘛，因為就算你問同一個問題好多次，佢都唔會唔耐煩嘅。咁但係佢都有少少限制嘅，就係第一佢就唔可以糾正你嘅發音啦。咁呢個都係比較大嘅問題，因為發音係即係學語言嘅基礎之一啦，最重要嘅基礎之一。咁第二就係佢用嘅語言咧，通常可能會比較書面或者正式，即係佢未必係真實生活入邊人哋真係咁樣講嘅。咁第三就係你同佢對話咧係冇乜壓力嘅，咁但係你真實對話有時係有壓力㗎嘛，因為你係需要即時反應。咁但係咁就係呢一種能力咧，就係要靠真實對話先練到咯。咁所以我就會建議用 AI 去做一啲練習啦，或者問功課嘅工具咁樣，或者叫佢解釋一啲
grammar point 啊咁樣，但係就唔好用佢完全代替同真人互動咯。係，我都覺得係 AI 應該都係攞嚟做補充嘅作用咯，而唔係完全代替真人老師。我覺得呢個目前嚟講，雖然我覺得 AI 技術係好成熟嘅，但係都係好似你咁講咁，你同真人對話先至有壓力。其實壓力先至係可以令到你可以學習嘅一個好重要嘅內容。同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最理想嘅組合就係有一個真人嘅老師去打好個基礎啦，跟住然後你就大量輸入一啲真實嘅內容，咁然後又可以揾個 language exchange partner 去練習口語啦，跟住再用 AI 去做補充同埋查詢嘅工具，同埋仲有最後一樣呢，就係好多人呢學語言就係靜靜地用眼睇啦，但係就唔開聲咯。咁但係語言係需要用到口嘅肌肉噶嘛，即係例如你嘅嘴唇啊、舌頭啊咁樣呢啲呢，即係你每次講嘢發音嘅時候都會用到，咁呢啲都係需要訓練嘅。咁所以我就建議可能每日用幾分鐘咧，可以做一個練習，就係開聲朗讀。咁你就可以係一段新聞啊，或者文章，或者自己寫嘅嘢都得。咁就開聲朗讀咧，就可以同時訓練到你嘅發音啦、語感啦，同埋流暢度。咁係一個比較簡單但係有效嘅方法。呢件事我之前都試過，即係我要去考西班牙文考試嘅時候，我都會自己喺屋企讀我寫過嘅作文。係，我覺得係呢個，但係我冇諗過呢個係，即係我覺得係因為考試要應急，但係我冇諗過係可以將佢融入生活。係，因為可能大家都覺得就係你學語言就要做練習啊，或者真係去上堂咁樣。但係其實有好多好有效嘅方法，都好簡單同埋好融入到生活入邊嘅。咁其實我哋今日講嘅所有原則啦，就好似話打好基礎啊、真實環境練習、唔怕犯錯呢啲呢，其實都係我哋教英文嘅核心理念啦。咁好多我哋嘅學生可能都學咗英文好多年，咁但係因為有啲基礎嘅發音係從來都冇人認真教過啦，或者一直都冇機會真正去練習，咁所以我哋嘅課程呢都係好着重呢兩樣嘢。如果你依家聽完今日呢一集，想提升自己英文呢，我哋 Couch Potato Education 有好多唔同嘅課程啦。IPA 英文發音啊，成日英文到 IELTS 都有嘅，同埋最近 Connie 同埋 John 老師都一齊籌備緊一個 IPA 英式英文嘅發音課程嘅。依家我哋做緊開課之前嘅問卷調查，希望大家可以幫手貼問卷啊，了解一下你想要點樣嘅英式發音課程。咁對於其他課程如果有興趣了解嘅話，都可以 WhatsApp 問我哋查詢。係，今日真係傾得好開心。咁多謝大家今日收聽我哋嘅第3集啦。咁如果你覺得今集對你有幫助咧，記得 share 俾身邊想學語言嘅朋友。咁我哋下集見。